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嘅單位咧，屬於烏溪沙星連海山 B 座中層嘅 G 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1287尺，咁屬於4房1套廁連工人套廁嘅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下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啊，現在就喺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。個單位大門口咧有少少一個嘅玄關位啦。咁喺佢嘅左手邊咧，咁就有一個客廁。咁樣佢係純粹一個洗手間，咁就冇浴室功能嘅。好，咁啊慢慢移到去飯廳嘅位置。咁啊飯廳都非常之大。咁喺呢個1200尺嘅格局咧，咁呢一度就放咗一張6人嘅餐台，亦都係一啲中式嘅大圓台嚟嘅。好，咁啊移翻到去望翻門口嘅位置，再向翻後咧，咁佢呢一度咧有2種嘅組合櫃咧，一邊就係屬於鞋櫃。一邊咧就係一啲嘅陳列櫃嚟嘅，咁佢個門口正對住嘅位置咧，咁啊望得比較多客廳，咁呢度做咗一個少少嘅一個屏風位置嘅。好，去到客廳方面啦，咁佢呢一度做咗非常之霸氣嘅一個，差唔多去到12尺嘅貴妃梳化，咁佢個背後咧，咁亦都係打橫嘅一個景觀咧，就可以望翻星灣景嘅。好，咁去到露台位置啦。咁呢個露台咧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嘅，因為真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啊，同埋佢令到嗰個感覺咧，咁可以放張凳同埋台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啊，星連海嘅格局咧，咁佢就全部所有都會望到個海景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望翻向東嘅一個位置。好，咁啊，梳化嘅對面咁就放咗個電視櫃啦、電視機，咁佢頂頂嘅位置就係冷氣機，咁啊非常之舒服嘅。好，先介紹咗佢第一間房先。咁佢第一間房咧就喺呢個飯廳嘅旁邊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成間屋最細嘅房，但係咧佢裏邊咧就有齊晒床啊、台同埋一個櫃嘅。咁佢呢邊景觀都非常靚，咁我呢個望翻西南嘅位置，佢係望到海景嘅，因為我哋個層數已經高過呢一個城大嘅宿舍，咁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佢呢種中間開門嘅方式嘅話咧，咁佢就係可以做到一邊台同埋一邊嘅一個衣櫃嘅。好，去到廚房啦。咁啊，廚房就中規中矩。咁然之後佢個門口位咧，佢原先就係吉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整咗一張類似茶几咁嘅物體啦。好，咁啊入到去啦。咁啊全部都係屬於原裝嘅設計。咁啊，表面咧仲保持得非常之乾淨同埋企理嘅。咁佢裏邊嘅雪櫃、洗衣機啊、焗爐啊，都完全保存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呢個亦都係個雙門雪櫃。好，咁啊去到個工人套廁咧，咁佢呢個位置咧係完全係可以擺到床之餘啦。咁然之後空間出入咧係啦，設計得非常之好嘅。去到走廊嘅第一間房咧，咁佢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個主人房呢邊就真係非常之誇張。咁門口嘅位置咧，其實有一個入牆式嘅設計咧，咁有一個10尺嘅衣櫃可以俾你擺入去嘅。咁入到去咧，咁啊裏邊嘅空間感真係非常之大。佢裏邊已經做咗張6尺床之餘咧，咁啊佢個側跟嘅位置咧，就兩邊都做咗床頭櫃、書台。咁喺主人房當然唔少得嘅就係電視啦。咁裏邊就放咗電視櫃嘅。咁啊大部分嘅星連海嘅單位啦，咁佢一貫設咧，咁就佢喺呢個露台嘅側跟咧，咁亦都係可以
嗱，呢個主人房嚟嘅，咁佢呢一度係可以就咁出去，有一種係2合1嘅工作平台同埋露台嘅設計嘅。好，咁啊去到主人肚廁啦。咁啊喺呢個1200尺嘅格局咧，咁其實就一定係最霸氣嘅啦，雙星盤嘅設計。咁呢度除咗雙星盤嘅設計咧，咁就一定會有埋呢一個企缸同浴缸嘅一個配合。好，咁啊去到最後2間房啦。咁啊佢有個中 size 嘅一個房啦。咁喺呢一度又放咗張4尺半床。咁啊佢裏邊嘅空間咧，咁就比啱啱第一間房咧再大好多嘅。咁同埋樓底咧，其實非常之高，仲有好多大量嘅空間咧去使用翻嘅。咁喺中房同大嘅客房之間咧，咁佢就會有一個明廁嘅一個浴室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最後，咁啊最大嘅客房，咁佢裏邊咧，咁啊有張大概4尺半嘅床之餘，嗱佢右手邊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咧，仲未用嘅書台啊、床頭櫃都冇問題嘅。咁佢後邊呢個位置已經做咗一個10尺嘅衣櫃，咁雖然都係簡易 IKEA 嘅款嚟嘅。咁佢門後邊咧，因為咧佢呢個位置咧就冇2尺咁深，咁所以咧呢一度亦都可以做翻一個比較淺啲嘅櫃嘅。好，我今日介紹就去到咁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睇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